到時諗住點慶祝啊？算啦咁。而家大時大節，諗送乜嘢俾女朋友，諗到頭都痛啊！買化妝品啊、手袋啊，又話揀得核突，不如自己買喎。咁買日常用品啊、實用嘢咧，又話冇心思喎。咁而家大環境消費降級，你問嗰啲又唔想搞太貴，會唔會講下啲性價比嗰啲嘢咧？買機票 book 個酒店去個旅行咯，多數女仔都中意噶啦。去旅行咪有 plan 晒，我咪頭痛。咁本身送禮物開心事嚟嘅，唔使頭痛喎。中意送咩咪送咩咯，瘦嘅又瘦，唔瘦嘅罷走。啱先買咗2張聽晚飛日本嘅機票喎，我去執嘢先啦。喂，你同邊個去啊？同你咯，你放3日喎，我攞埋㗎，你都快啲去執嘢啦。哦，好，我 plan 埋啲行程先。